繼續新界西選舉論壇的時間，李鵬廣和黃慧倫就是我們的嘉賓主持，就已經準備好向十二號名單陳恆斌名單發問的了。好，陳恆斌，靜靜地的當然問你好一些很重要的東西，靜靜地開了麥克風，是嗎？國民教育，我想借一點時間回應一下陳偉業剛才那條問題，因為他沒有給時間我回應，好不好？好，給你幾秒，因為只有三分鐘。剛才陳偉業講到屏風樓的問題，陳恆斌從來都是反對屏風樓，而且呢，我亦都係揾咗科技大學幫我哋荃灣區做咗個通風評估測試。我哋相信呢，攞咗啲數據係以理服人，最終政府係改變佢嘅策略，但係佢做出嚟嘅減少興建屏風樓呢，我係不滿意，所以我當日係離場抗議。但係陳偉業從來呢，佢開會就係遲到早退，結果呢，佢喺我哋喺荃灣區議會發生咩事，佢乜都唔知道。我講完啦。不過先第一樣嘢好緊要，就係你國民教育立場係點，支唔支持撤銷先？我覺得咧，國民教育而家唔係贊唔贊成嘅問題，係應該要點樣去實施嘅問題。我覺得咧，而家咧有三年嘅試行期咧，係可以俾學校啦。洗腦喎，咁你同唔同？我哋強調係反對任何形式嘅洗腦教育。我哋亦都好相信香港嘅老師係好專業嘅。如果提出呢啲話洗腦啊嗰啲，佢哋唔通？不相信我哋香港老師好專業咩？嗱，2011年8月1日咧，喺商報咧有篇文就講嘅，就如洗腦一詞根本是個負面修辭，從負面看任何的教育都均是洗腦。持平的說，教育就是教育，是洗腦還是教育咧？全取決於評論者的立場，毫無客觀性可言。呢篇係你寫嘅喎，係嘛？我覺得咧，就如果咁你點樣睇係咪洗腦咧？頭先你又話反對洗腦，但係你話洗腦。是評論者的立場毫無客觀性的。我覺得呢，就我們不可以用洗腦這個 term 來形容國民教育，因為講真的，我們接觸很多年輕人，他們是對於國家的認識是很重要的，尤其是呢，他們將來出來做事的時候，他們的競爭力就是視乎於他們可能對於國家的認識，因為將來可能他們需要回內地去做事，如果他們對我們國家一無所知，那試問我們的年輕人怎會有競爭力呢？這篇叫做沒理由不支持國民教育，是不是你寫的？是，沒錯。8月12日在城報你都寫過同一樣，一篇品兩求，你真係犀利，不過先給你李鵬廣先。我想問個短問題，短答。好，其實15年來特區的管治水平是每況愈下定是蒸蒸日上的？我覺得過去呢，政府的管治呢是有很多不好的地方的。譬如呢，我們很長期呢關注的屏風樓問題呢，政府有時呢是不會聽我們意見，直到呢我們是要去抗議，很強烈的作出一些訴求呢，他們才會聽。我覺得呢，他們應該是多一些聽意見，也都要多一些落區。民建聯都比其他政黨好一點，你們有人在行政會議都影響不到。我相信政府呢，我們也很希望他去聽民建聯的意見，但我們也知道他自己有他很多的立場，我們會希望繼續在政府那裡是要他是聽民意，也都希望當權者呢多一點下來區裡聽意見。是，聽完是不是都有沒有一些回應給你們的？你一定是在會上我不贊成，或者是要怎麼改，我們有聽你的。我很堅持一件事，民建聯一直以來都是希望是其是非其非，我們要繼續堅持下去。是，好好了，時間到了，接著輪到5號的麥業成名單的。是的，好，你好，麥業成。就剛才不斷說人，不過先問了你先，就你是離開了人民力量，解釋一下為什麼。人民力量當初組成的時候，民主陣線是其中一個四大組之一的，包括有前線、普羅政治學院同埋選民力量。咁我今次嚴格講就因為個選舉，而呢個選舉因為比例代表制式，比例代表制咧係變咗要可以分隊出。咁當然啦，我而家用民主陣線名義去出嚟參選，所以同阿陳偉業先生就有一個區隔。會唔會戒咗人啲票走啊？我相信咧，就選舉就冇所謂戒票嘅，因為而家我哋睇睇成個新界西98萬選民，咁其實而家簡單講，你攞3萬票已經當選咯。咁我覺得其實而家我哋係分隊去出擊啫。我哋希望咧能夠喺立法會裏邊多增加民主派嘅議席。咁不如你啲票俾咗佢，佢贏咪得咯。嗱，而家榮姐，你排第二咪好咯，係咪？一齊中咁一齊上。兩種嘅説法啦，當然排第二嘅話，會可能就會比較上有個你好好多票。
咁我哋成日都聽見啦，好多時都係嘥咗票嘅。咁如果分隊嘅，我相信會更好。正如我哋今日人民力量同埋民主陣線都係同一個堅定立場，就係向港共政權説不嘅。係啊，仲有一個問題想問你就係、是、河套區發展搞成點？你有咩意見咧？河套區咧其實就有個諮詢過區議會嘅，佢咧就話起學校嘅，佢主要話想起學校一個發展。而呢個發展嘅大學咧，就主要咧就係想話俾啲深圳啲人嚟香港嚟讀書嘅，咁啊讀大學。咁而香港人咧就基本上如果要進入去咧，就要出境嘅。但係嗰部分地方咧就是、香港土地啦，部分就係深圳嘅。咁但係管理上對就話係香港管理。不過我覺得河套其實可以好好利用啦。咁當然無論喺大學位各方面咧，基本上有一個立場嘅鮮明就話要令到。基全面諮詢，即係你唔好話話起就起，十幾年啦喎，佢諮詢唔係其實Max 啊，我哋成日話以前啊港英嘅年代咧就係諮詢政治係嘛，個個議員咧都話喂你冇做住諮詢，其實我就想會唔會做成議而不決咧？嗱，民主嘅精神咧就係有一個諮詢大家意見，大家去接受嘅嘢咁就推行咯。如果大家都唔接受，你夾硬推行呢啲，只係以前嘅軍權時代就會做。即係一黨專政咧，就會做呢啲事。其實以前諮詢政治係揾我哋笨嘅啫喎，佢啊心裏面有個定稿啦出嚟啊，諮詢你啊，諮詢完三個月之後，哦出嚟啊，都係佢照佢做法喎。我哋仲執呢個口水尾，好似喂諮詢其實呃人嘅喎，其實我要爭取管治權，我有決定權咁樣，係咪？所以我哋今日企出嚟去參選，就要改變呢個事實。改變乜嘢咧？就是、我哋唔俾政府，特別呢個特區政府咧，成日都有啲所謂假諮詢。我哋要真正嘅諮詢，其實真正諮詢唔係話諮詢五年啊、十年嘅，而喺過去政府就會咁做。我哋覺得一個諮詢係一個普及，令大家市民去一個全面化嘅。其實阿美成，其實政府過往咁多諮詢，你覺得有邊幾次真嘅咧？你講一個俾我聽。嗱，坦白講，過去港英時代，今日嘅特區政府都坦白講，呃咗市民好多，所以我哋要企出嚟參選，就要改變呢個事實。我哋希望能夠透過我哋進入議會咧，多謝你。好，時間已經夠啦，咁啊，跟住就到一號嘅梁志祥名單接受提問嘅。係，我容許我食兩秒先。張達明咧就不是公民黨嘅黨員，咁先解釋咗先。不過先問下梁志祥一樣嘢，我喺 YouTube 見到一條片咧，就話哇啲新界西真係好黑暗喎，又有黑色又有黑金喎。聽我哋兩分幾鐘，咁係咪真係咁黑暗啊？政治？我覺得咧就選舉必須要公平公正。這個是我們香港人的核心價值，當我發現呢有一些叫做惡勢力，特別是惡勢力迫害我們的鄉民和我們的助選，我是義不容辭一定要企出。在七月份呢，其實有一些人是恐嚇了我的義工，是涉及到選舉的問題的，我應該是就呢件事咧，我去咗報咗警。我想請問你咧，嗱呢度在座咁多候選人參選人啦，有冇人即係你覺得嗰個人啊，你投訴嗰個人係咪喺度咧？或者喺度，你指邊個咧？我諗咧就我已經報咗警，警方會處理。我亦都報咗廉政公署，廉政公署會處理。我相信呢個人係咪喺度啫？呢方面咧，我唔會喺呢度咧公開講。即係有個人冇嚟，咁係咪佢啊？應該是報了警呢，就警方一定會處理的。我有些擔心，我又可以報警為一個參選人，他是黑金，跟著我就什麼答我都說不到，那就不行了，大家又不知道誰那錯了，真的是 黑色的那個就很害怕，那些選民騙了大家都相信警方那個能力的一個廉政公署同樣他的能力很高，我相信他們的調查一方面我不能夠公開說，第二方面也都相信他們的專業。我就想即係面對住香港貧富懸殊拉得咁遠咧，即係有啲人就話：努力啲喺市場上面嚇、努力讀書，後生仔咪有上升嘅機會咯咁樣。但我想問阿梁志祥，你覺得依家目前香港貧富懸殊有存唔存在咧？這個問題咧，應該喺回歸之後咧係比較突出嘅。好似。即係容許我解釋一下，即係我自己係天水圍多啲啦。係。天水圍呢個社會咧，剛才有啲候選人講到咧，話係一個悲情城市咧，我好唔認同。但係同樣要睇到咧，問題係存在住。咁呢個貧富懸殊咧，其實我哋最擔心係咩咧？就係嗰個跨代嘅貧窮。係。跨代嘅貧窮咧，會造成咗咧下一代都貧窮咧，
就我哋嘅社會就越嚟越差。但係跨代貧窮咧，其實過往嗰十年八年咧，好多學者啊、社會討論好多。其實民建聯喺呢一方面，即係有冇用過力要將一個主張變為政府政策咧？點樣改善呢個跨代貧窮？當然有啦。我哋其實咧，我係上一任嘅扶貧委員會委員，譚耀宗都係。我睇呢方面咧，都向政府咧表達咗我哋嘅睇法。跨代貧窮其實好多工程可以做好嘅，包括咧喺社會政策上邊、住屋問題，仲有一個咧就係收入，我哋可以咧係提供更多嘅就業嘅改善呢方面。但十幾年嚟好似冇乜改善咁啊，同意呢個講法，肯定都好似。所以我哋咪要繼續努力我哋嘅政策，同我哋努力啦。係，唔係個方向係咪即係除咗加大力度，係咪要換一換思維咧？特區政府又好，或者參與委員會換思維，大家努力喺呢方面去改啊。係好，多謝你。多謝。好啦，跟住輪到啦，十五號嘅李卓人名單啦，接受提問嘅。好啊，李卓人啦，又有報章話你僭建喎，係咪真係有啊？你辦事處成日鬧人僭建，自己又僭建。喂，首先多謝你呢個問題，真係我真係好想解釋。因為點解咧？嗰個地方咧就係職工盟作為業主嘅天台，咁個業主立案法團咧就係一個消防水泵，咁啊消防水泵咧就一定要揾個上蓋蓋住，咁啊佢哋業主立案法團咧。就問職工民係租一個地方，就攞嚟整個上蓋冚住個消防水泵，所以咧其實係符合消防條例。點知符合消防條例呢？原來佢哋咧就冇去申請話去即係、就是、屋宇署嗰度去豁免，咁屋宇署咧就發咗個勸喻信嚇。咁、我哋咧當然都係叫咗業主立法團快啲跟進，因為其實真係係佢哋就唔係我哋嘅。樣樣都係人哋錯喎，係咪？唔係，我唔係咁講。即係我只係講事實啫，但我覺得你倒翻轉講咧，就係梁振英嘅問題啦。梁振英嘅問題咧，唔係單止僭建問題咁簡單，根本係前言不對後語，係誠信問題。你記得阿 Max 佢講過咩嘢咧？佢話佢自己嗰個花籃啊，嚇就係、是、已經買入嚟嗰陣時已經有嘅，點知收尾俾人踢爆咗，唔係嘅。哦，但係佢話要交代，有冇交代過？冇交代過，冇交代過咧，到而家今時今日個誠信問題仲係棘住喺度，即係大家我真係好想問香港人，成日都話俾機會梁振英，我哋俾咗咁多次機會佢，等佢解釋佢個誠信問題，佢到今日都冇去解釋。嗰次喺立法會裏邊答問大會問佢，佢又唔解釋，就推咗話啊，而家咧就調查緊。咁啲消防後頂嗰嚿嘢成唔涉及誠信咧？又？唔係，我從來由頭到尾我都話係啊，係有一個消防頂嘅問題，而家係由屋業主立案法團去處理，我冇唔承認過啊，我從來都承認。但係有啲嘢咧，唔係話我係要拆一拆，因為點解咧？如果我哋拆咗佢，咁我哋又違反消防條例喎，咁我哋亦都要考慮人哋業主立案法團成個大廈業主嚇個福祉㗎。咁所以我哋而家都處理緊啊！好啊，你我請教呢個問題，即係我唔好從政嘅，從政你經驗比我高多，但我想問一個問題，即係你實政即係接觸官員嘅機會多啦。其實點樣解釋九七之前有個印象，好似九七之前嘅公務員掂過九七之後咧？點解有咁嘅印象咧？唔係，我覺得最大問題咧就係高官問責制。係嗱，點解咧？因為高官問責制整到公務員嘅士氣就低落嗱，有嘢。就唔係個高官去咩鑊喎，就擁個公務員出嚟解釋。咁然後個高官咧就咪埋喺公務員後邊。咁我諗公務員嚟講覺得，喂，我係一個專業團隊，其實我唔係以前嚇、我做嘅嘢，九七年之前嚇、我要孭曬咁。但會唔會一個錯配呢？以往就以為我哋公務員啊，又識執行，又識決策，係嘛？九七之後港人治港啊嘛，公務員都得啦咁樣。會唔會係錯配呢？公務員佢唔識決策嘅喎，冇政策視野嘅喎。唔係，我覺得咧應該係真係去翻個民主，係民主政制。嗱，你依個但係你唔應該批評高官問責制喎。高官問責佢嘅可以係嗱排除公務員嗰個。我而家批評嘅係一個喺冇民主嘅情況之下搞個高官問責制，而家就出問題啦。如果全部民主變成係真正嘅高官問責制咧，我哋就支持。係，即係有個形容詞喺前面。好，時間夠啦，咁啊，跟住落嚟接受提問嘅咧就係三號陳樹英名單嘅。誒，你好，陳樹英。你好。頭先咧好嘈啊，答聲啊，因為人哋話你係理事力場啊嘛，我要彈開少少先。咁嗱，俾多次機會你解啦，即係究竟咩叫理事力場，係咪阻住啲？啊、第三、四、六、七梯隊上嚟先。我覺得呢個完全係星界西玩曬，性別歧視，同埋咧係家庭崗位歧視。我係非常之憤怒，對於民建聯咧，
係仲有呢一啲咁封建嘅思想。我陳樹英今次出嚟參選咧，係完全係憑我自己嘅能力同埋我自己嘅實力嘅，亦都係經過民主黨一個好嚴格嘅即係一個篩選啊，一個即係嘅機制咧，然後先出到嚟參選嘅。咁但係咧，亦都從呢件事咧係可以反映到咧，其實女性要參政都係要幾排除萬難嘅。你一定咧就係要有好大嘅決心、好大嘅勇氣嚟到咧，有好堅強嘅性格先做得到。所以我咧就呼籲市民咧係要支持有多一版女性嘅聲音進入立法會，證明我哋女性係做得到嘅。咁不如叫阿李永達俾票你，咁啊更加完成咗女性參政嘅志願啦，係嘛？民主黨佢退出咪得咯，係嘛？民主黨喺新界西一向都有兩個議席。這個無需要說是哪一個是去讓哪個，我雖然是女性，我也不需要人家讓我，大家公平競爭，由選民去選擇。那不如你說完那些票你贏就可以了。我們是有一個很好的分區拉票的即是處理的、李永達一向的拉票區都是在葵涌、青衣、離島、東涌和荃灣，大部分的荃灣，我呢就主要是屯門、元朗、天水圍，有小部分的荃灣我也可以去拉票。這個呢是我們一種、即行之已久亦都是行之有效的方式，即是回家不會談的怎樣拉票策略，公還公私還私我都不懂，我一向都是公私分明，更厲害過 CY 不過交給你彭哥先不過這樣、即是區域的事我就不夠你們熟，我就想問一些宏觀的事、就是、譬如現在香港回歸之後、即是有人說他政通人不和、但問題是政通人不和的結果呢就是管治水平下降，但你從政這麼多年亦都關心香港的未來，究竟在哪一個位置可以是改善這個政不通人不和呢？其實真的要落實雙普選咯，你如果用一個高官問責制，因為你高官問責制如果你是沒有一個、民意認受的話，那你向誰問責呢？你是向委任你那些人去問責嘛，是不是？那你自然就要向阿爺屈服的，很多事你不敢是站在香港市民的立場是去、據理力爭的。但問題如果是要即是普選，其實政黨政治就要跟進的，政治人才要，其實那些都是相當重要的配套條件，但我看不到現在，雖然我講政治是教書，我想過去那十五年沒什麼我的學生好像拍心口我要專業從政，因為說喂風險很高，那怎麼搞呢？其實香港的政治制度呢在過去那幾年是停滯不前，所以也都引致呢、即第二梯隊沒有辦法上位的。其中一個嘅即係今年我哋多咗十個議席啦，其中五個係直選嘅議席，另外五個咧話名係功能組別，但係300多萬人投票都係直選，咁令到新人有機會上。好啦，時間到啦，跟住輪到咧八號嘅田北辰名單接受質詢啦。係啊，我嗌開田主席，係啊，咁啊，所以咧就我都即係有一日咧喺書店咧翻一本舊書喎，咁咧就嚇、叫做《九天風雲》喎、咁就當時啊，你九鐵嗰度都搞到幾大件事啦。裏邊咧就有一個指控，我真係好想問你，即係160頁嗰度咧，當時就話你同啲九鐵嗰啲高層咧就會議，咁就話咧，其中一個同事講，佢話主席，你擔任咗幾年九鐵主席，你個人嘅知名度越嚟越大，但公司的形象卻越嚟越差。為什麼你不可以令到公司的聲譽和你的知名度同時提升咧？咁裏邊講就係、據說田北辰聽後面色一沉，便不再作回應，我覺得是不是有少少不啱啊？所以我一即刻拎上嚟問你啦，係咪九鐵高層屈你先？支筆喺人哋手，佢點寫都得。我九鐵嗰幾年，我盡忠職守。事實上，呢一個公營機構市場主導原則，非勞非馬係一個問題。到底我係負責向市民呢，定係向特區政府呢，定係向我公司嘅員工呢？其實我不時都喺度反省，問下政府，其實是一個怪物嚟㗎。好啦，你正話問嘅問題呢，個矛盾係源於我想公司有透明度，同埋我哋有問責制。咁所以員工有犯錯呢，我成日問佢哋，咁你有啲乜嘢嘅跟進？你會唔會連 warning letter 都冇 ，verbal warning 都冇？咁人形成咧，佢哋可能覺得我好似太過注重問責。即係你覺得九鐵高層都仲係咁樣啊？嗰陣係嘛？
我覺得整個制度嗰陣時咧，就比較處理下屬啦，各方面，譬如有啲嘢失誤咧，可能係無心咧，都比較即係輕手啲。咁我覺得咧，我其實我自己都係壓力長大嘅。你知我係交租啊，我做生意。我成日覺得咧，冇壓力咧，其實好難做得好。嗱，咁我因為時間問題啦，嗱，要照你咁講啦，嗱，4月29號咧，西鐵有7小時有兩個事故，5月3號咧又出現咗問題，係咪嗰啲九鐵高層員工都仲係咁樣搞唔掂，即係都係好差咧？嗱，我正話講嗰個矛盾係點嚟嘅咧？我每一次出咗事，除咗我深入去查到底發生咩事，下次唔好重犯咧，我每次都向市民道歉。但我講得很清楚，我是為了構成不便道歉，我從來沒有說因為我覺得我們員工做錯而道歉，即是這個屈你了，是吧？無奈，無奈。不過這樣，時間問題，九鐵轉移去這個領匯，九鐵到領匯，領匯，其實你覺得領匯這個問題，上市是爭取這個經濟的效益為主要考慮，還是要從管治嘅嗰個角度去諗呢個問題咧？一個民生嘅事業，市場機制主導，根本就荒謬。又係非勞非馬，領匯上市同埋九鐵作為政府全資嘅公營機構，要講審慎商業原則，係呢啲全部都係類似嘅問題。係，喂，咁其實你聽起嚟就唔贊成係領匯上市賣資產。如果你會好，時間到呢度啦。咁啊，跟住落嚟咧，就輪到14號嘅李永達名單嘅。嗱，李永達個個都話你變咗蛇齋餅喎，又整旅行團喎。頭先又答聲聽唔到，俾次機會你講下啦。我諗呢個情況咧，就係一個溝通問題啦。我諗嗰個活動咧，我就冇出席嘅，咁亦都冇任何我哋自己或者辦事出嘅錢嘅。咁所以我覺得就唔係構成任何即係違法嘅嘢，亦都冇講選舉。但係裏邊又話有啲嚇部門去調查你喎，我又冇人揾過我喎，嚇，我又覺得如果真係有人揾過，我又好配合佢嘅。我覺得公道自用心，同埋我諗做咗之後咧，就還我清白嘅。咁但係係咪你都玩蛇齋餅咧？咁人哋有蛇齋餅。嗱，應該咁講，嗱，大多數政黨咧，包括我哋咧，都係有間中有聚會嘅，都係母親節呢啲。咁但係我哋咧唔會將呢個咧係成為我哋爭取選票嘅來源嘅。嗯，咁但係喂，但係聽落去。假嚟假去嘅話，你真係有做嘅話，要唔要諗住同選民道歉先？即係喂，有人哋蛇齋餅中，自己又搞。我要咁講，如果喺一個選舉裏邊咧，有任何啲活動，就算我協辦咧，都係唔應該嘅。我係同市民講嘅，呢個係一個唔適當嘅做法嚟嘅。咁啊，要咪交俾李鵬講先啦。好啦，咁啊，即係我等田北辰，我問完佢，佢誒即係時間關係，唔係佢唔答啊。我都再問，其實當時民主黨支持領匯上市嘅。但問題係咪當時純粹從呢個經濟效益嘅角度去支持政府呢個做法咧？嗰陣時個情況係比較複雜啊！當時其實冇一個法例要我哋通過，係一個評論嘅啫。嗯嗯。當時咧，我哋係有一個態度嘅顯示。咁當時我哋拉尾審慎再檢討咧，我哋有啲嘢做得唔夠。嗰陣時梁子文我哋傾嘅時候咧，我提過一個意見嘅，呢意見冇接納到我。咩意見咧？就話如果你嗰個領匯嘅董事局嗰個股份分配咧。係好似匯豐咁樣，匯豐嘅特色咧係冇一個單一股東多過5% 嘅，所以佢冇單股東控制領匯嘅。當時我哋建議政府有一個叫做 majority share 大嘅股份，同埋其他有細股份。咁你政府咪有話事權咯？但係佢唔知，佢拉尾會接受你嘅，你都支持佢咁樣。咁拉尾咧，我哋民主黨主席何俊咧喺2008年一個辯論咧，我哋正式向市民講咗，我哋嗰陣時決策係錯咗嘅，我哋正式道歉，我哋都贊成咧要有個方式。回購翻一定數量嘅領匯股份，令到政府喺領匯裏邊咧有一個話事權，令到呢個問題可以舒緩。嗱，仲有唔夠一分鐘，我要截住你，因為個人問有冇理事力場啊，新界西。嗱，坦白講，我咧就喺我喺民調裏邊咧都唔係好夠票，咁啊，所以我咧，我覺得大家要諗諗就係好多呢度參選人咧都係經過好多10年、20年嘅地區工作，包括呢度好多嘅唔同嘅區嘅區員。我想不要將封建思想擺在裏面，每一個男性女性都是自己獨立，而在地區和全港政工作裏面拿到支持的參選。有沒有壓住你上位啊？那麼時間關係，我想再追問，如果這樣說，領匯也好，或者政府的資產也好，其實
你如果咁樣演繹你個思維，你唔會反對呢？就其實唔應該單純以經濟效益作為決策標準。呢、這個一定係㗎啦。如果純經濟效益，即係純自由市場咧，呢、這個唔需要政府去做生意嘅。我哋每一個資產嘅分配咧，係一定有一個社會目的，當話領匯係要小商户可以生存嘅，做到生意嘅，維到生嘅。呢、這個咧一定比純經濟好嘅。好啦，時間又到啦，咁啊，嘉賓主持咧質詢環節咧亦都告一段落啦。休息翻嚟咧就會俾時間咧候選人咧就係做總結嘅。